好，弟兄姊妹平安。好，今日咧好歡喜咧，我哋進入第三堂咁咧亦都核桃市嘅弟兄姊妹大家都平安希望有機會見到你哋。好，今日咧我哋講第三堂咧就係生命我哋嘅生命靠主再顯輝煌我有一次主日崇拜之後咧，弟兄姊妹咧就約咗我，大家一齊去個酒家嗰度飲茶，咁好開心崇拜完咗之後，大家可以輕鬆一下，大家交往，大家傾下偈。咁我一入到去酒樓嘅時候咧，就有一個人咧就喺度揮手，我心裏邊好高興原來李牧師咁出名嘅一入到去有人同你揮手，有人識，原來我識咁多人嘅。咁我就走埋去同佢握手就點貴姓咁樣。咁佢話部長唔該埋單啦。佢以為我係部長，哎呀，真係點解咧？因為我就着咗件咁嘅嘢，係啦，就係個頭唔同嘅啫，係個樣唔同嘅啫。我又着件又唔係黑色嘅西裝，深色嘅西裝，打晒領帶，我哋有埋嗰個牌嘅。你哋牧師有冇牌嘅？我哋牧師有牌噶嘛，即係個個咧返教會就係咁樣噶啦，即係有個牌，着住西裝打咗領帶。咁你着成咁你入到個酒樓嗰度，唔係部長係乜嘢啊？係咪啊？咁所以咧，我而家咧有一個我好有聰明智慧啦。而家凡係去親酒家嘅時候，記住千萬唔好着西裝，更加亦都唔好打領帶。原來淨係打領帶都死，真係㗎。有啲酒家咧就係打領帶都得嘅，都係部長嚟嘅。原來今日我哋着緊乜嘢嘅時候，你就係點樣啊？你就係代表乜嘢你哋有冇 fans 㗎？即係嗰啲咩籃球棒球嗰啲咁樣喎咁咧就如果你着咗嗰件衫嘅時候，即係意思話你係佢嘅咩啊？佢嘅 fans 嚟㗎啦嘛。聖經裏邊有一句經文咧，好有感動我嘅。你們凡受洗歸入基督的，都點啊？披戴基督。並且咧，保羅話俾我哋知，你哋係屬基督㗎。即係原來今日你同我進行呢個浸禮嘅儀式嘅時候，有好多時候有啲誤解。我唔浸禮咯，驚浸禮，以為人哋踢你入會，踢你入咗一浸咁樣。唔係，原來今日我哋浸禮舉行咗呢一個好特別嘅宗教嘅禮儀嘅時候，要帶出一個好美嘅見證，同埋我哋身份嘅乜嘢啊嘅肯定。幾時我哋一浸禮加入咗呢個呢個儀式嘅時候，原來我哋歸入基督埋堆啦，係咪啊？我哋好中意埋堆噶嘛。咁你係邊個堆啊？我係基督耶穌嘅堆，係咪啊？我入咗去耶穌基督嘅裏邊去，並且咧，我唔單單嚟到入咗佢，用咩證明我入咗去啊？就係喺嗰一刻嘅時候，我即刻點啊？被耶穌披戴，我哋披戴咗耶穌喺我哋嘅身上，係嘛？所以基督徒呢個字咧好有意思嘅，係屬於耶穌基督嘅人。喺當時嘅使徒行傳嘅社會裏邊，喺安提阿教會使徒行傳13章嗰度講，係一啲貶義嘅，有少少係咪？好似而家我哋衛理公會啦，衛理公會 Methodist 就係講話呢一班人咧四方方嘅喺度守緊呢個信條嘅，好四方嘅咁樣係一個貶義。但係你發覺到咧，呢一個教會或者呢一個嘅群體越嚟越興旺嘅時候，佢卻彰顯到咩啊？基督嘅榮耀。因此話我哋係屬基督嘅，我哋係屬耶穌基督嘅人。所以今日我哋基督徒咧，我哋亦都被稱為咩啊？耶穌仔、耶穌女老少少嘅就係耶穌公、耶穌婆咁樣係啊，真係㗎呢耶穌仔嚟嘅因為我哋係屬耶穌，幾好啊！係嘛？人哋能夠睇出我哋係屬邊個，哇！呢個精彩啦！喺我哋嘅人生嘅裏邊，究竟我哋點樣藉着我哋嘅生命顯輝煌呢？第一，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全部嘅使命。我點解要活喺呢個世界上？嗱，第一堂我已經同大家講咗啦。點解我會喺呢個世界上啊？因為我要榮耀上帝，係咪啊？有3個5000年嚟，我哋一定問緊嘅問題。第一，你是誰？你是從哪裏來？係咪啊？第二，我究竟應該點活喺呢個世界上？第三，我哋將來往哪裏去？究竟你同我存喺呢個世界上有乜嘢嘅使命？
存咗喺呢個世界上嘅用意係咩呢？好熟嘅經文，大家一齊讀好嘛？好齊聲嘅嚟，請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嗱，呢個經文裏邊我哋好熟，耳熟能詳，我哋識背，甚至乎我哋好多時候宣教嘅大會裏邊成日都提呢件事嘅。嗱，原來呢個經文裏邊好清楚話俾我哋知，你同我，甚至乎話教會存在嘅使命係乜嘢？係一樣嘅啫，就係咩啊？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嗱，有時咧，我哋教會嘅牧師咧，我而家我講翻羅散一陣，好多時候為咗一啲嘅前邊嘅策略裏邊咧，花咗好多時間嚟到討論。嗱，我唔反對嘅，有啲牧師好中意開會，我就唔中意開會嘅，我就要好快嘅。我條筋一挑起嚟咧，感覺到啱啦，我就去做噶啦。你話寫個報告嚟睇下，寫個咩策略，我冇噶，唔得，寫唔到噶。我淨係覺得話，有呢個感動。好似我喺一浸嘅時候，我開始一個老人大學，鄉炮學院，因為啲長者從來未戴過四方帽噶嘛，你一定要幫佢圓夢，係咪啊？俾佢哋戴下四方帽，究竟係點啊？成日都睇住個孫帶。咁我話好，我整個叫鄉炮學院老人大學，我唔到2個禮拜，我同我太太大家傾下咁樣開始，咁樣就開始㗎啦。寫個 proposal 嚟睇下得唔得啊？唔使寫嘅，使咩寫㗎？係嘛？嗱，所以今日咧，我哋咧好多嘢兜兜轉轉，我哋花咗好多時間，係咪啊？如果你問我咧，開得太多會咧係好無謂嘅 action。係咪好似你哋咁樣2.0行動㗎啦嘛？仲傾啊？係咪啊？今日究竟教會存在嘅目的係咩呢？只係一樣嘅啫，冇第二樣㗎啦。就係點啊？使萬民點啊？作耶穌嘅門徒，做耶穌嘅學生。今日你要做耶穌嘅學生，今日我亦都要使其他人做耶穌嘅學生。教會就係一個平台，教會就係一個嘅地方，使到所有耶穌嘅門徒嘅人集中喺埋一齊，呢個地方能夠產生一個功能，就係點啊？使更多人成為耶穌嘅學生。好，呢個係咩嚟㗎？醫院係咪啊？醫院做咩㗎？救人醫人，仲有冇其他嘢啊？我哋可以幾其他嘢嘅，佢有 canteen 喺度喎，係咪啊？佢係食飯㗎喎，咁樣。咁如果你嘅醫院裏邊咧注重嗰個嘅餐廳嘅時候咧，就揾你搞噶啦，係咪啊？你係研究噶嘛，你係醫療噶嘛，你係救人嘛，嗰個係一個重點嚟噶。但係你好可能有其他嘅分支，整個餐館冇所謂。但係餐館唔係你嘅咩啊？唔係你個重點嚟噶嘛，係咪啊？即係換句話嚟講，醫院只有一個功能係醫療，去救人，係咪啊？第二呢個咧餐館嚟嘅，正唔正啊？哇！真係睇下個夜景，真係無敵夜景係嘛？好啦，餐館要嚟做咩㗎？食嘢㗎嘛，係享受㗎嘛，係咪？你可唔可以搞其他嘢喺度啊？得，你咪整個卡拉 OK 咩？現場唱歌嗰個唔係你嘅主要㗎嘛，主要係咩？人哋嚟到呢個餐館嘅時候，佢可以享受一頓嘅美食。學校功能係咩啊？教育係咪啊？即係換句話嚟講，每一個單位佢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呢個功能係唔能夠抹殺嘅。而呢個單位佢嘅存在嘅功能，卻顯示出佢存在嘅價值同埋佢存在嘅意義。你揾出另外一樣嘢嘅時候咧，就偏差咗佢存在嘅意義同埋價值㗎啦。好，呢個係邊度嚟㗎？呢度啊？你哋合圖士嘅教會。做咩㗎？係啦，都敬拜都啱嘅嚇。呢個教會喺度做咩啊？原來係要使萬民點啊？作耶穌嘅門徒。耶穌嘅門徒嘅質地嗰個表現，佢個生活嘅表現係咩啊？頭先你個弟兄講得啱啦。我哋有敬拜嗱，我好鼓勵咧，大家咧望一望啊 Rick Warren 牧師。佢嗰個叫做標竿人生或者標竿教會 Purpose-Driven Life 或者 Purpose-Driven Church 係好精彩嘅。佢係好簡單講出一個教會嘅功能，
或者甚至乎我哋基督徒，我哋應該有嘅生活嘅方式，我哋要點啊？敬拜，我哋要相交，我哋要點啊？大家彼此嚟到侍奉，我哋要佈道，係咪啊？喺我哋嘅人生嘅生命當中嘅時候，我哋要活出呢5個咩啊？人生嘅存在嘅目的喺裏邊。究竟今日你同我存在嘅目的係乜嘢啊？要使萬民點啊？作耶穌基督嘅門徒。點作法啊？3樣嘢。第一，要去，而耶穌基督成日都講要去，係嘛？你同我就要去咯。但係咧，今日喺我哋嘅教會嘅觀念裏邊咧，有少少唔同喎。因為耶穌嗰個時代裏邊未有教會，你哋要去。但係今日咧，我哋要加多一句，我哋要去，使佢哋來。大家明白？我哋要去，使呢一班人點啊？嚟去邊度啊？嚟我哋教會，嚟你哋嘅教會做乜嘢啊？我要使佢信耶穌。然之後第二個觀念，然之後點啊？為佢哋施洗。嗱，我再強調一個，施洗嘅意思係乜嘢啊？披戴基督，要睇佢屬耶穌基督啊。Rick Warren 牧師咧講呢個嘅施洗嘅時候咧，有一個關係性好緊要嘅，就好似結婚咁樣，舉行一個婚姻嘅禮儀，係嘛？嗱，譬如而家咧，你哋兩個大家拍緊拖，我諗呢度都冇咩人拍拖噶啦，係咪啊？係啦嚇，日日都拍拖咁，真係㗎。誒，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嗱，婚姻能夠維持到永久咧，就日日都喺戀愛當中，真係呢個好緊要啊！我上一次咪同你哋講咯，嗰個關係都好緊要。你又唔好當你慢慢將你個太太變成係乜嘢？係你個孫嚇！你當你個太太變成係你個孫，咁你又冇咩地方錯噶啦嚇！你點會同你個孫嗌交啊？係咪啊？你最緊要嗰一點係好緊要，就係你一直咧低低地，係咪？嗰個低低地好緊要，使到我太太幾開心。你知唔知我成份糧俾晒佢嘅，真係噶，所以佢幾開心啊！佢耐唔中咧就走嚟我面前咧同我講：我正話擠咗20蚊喺你個銀包嗰度，幾大滿足感啊！哎呀，真係你又唔好咧話，我俾200蚊你去買餸咁樣，你係死梗啊！我話俾你知咧，佢就候住你啲錢，係咪啊？咁啊，佢就走去咧又買珍珠啊，買鑽石啊，買咩咁樣？你成份俾咗佢，買咩啊？佢買咩都係佢嘅錢嚟噶嘛，佢就好肉赤噶啦。但係咧，如果係你嘅錢咧，攞你嘅命，唔好啊！真係嗱，最偉大即係最有智慧嘅人咧，就將成份糧俾咗佢，等佢幫你冇。係咪啊？等佢耐唔中擠20蚊喺你個銀包嗰度等佢開心下幾耐？不如而家擠多啲啦，佢最得㗎，因為而家啲物價高啊嘛。好啦，你哋要去做乜嘢啊？使萬民作我嘅門徒，使佢嚟，我要為佢施洗，使佢成為耶穌基督嘅門徒。更重要，凡我所吩咐你嘅，要教導佢哋點啊？遵守，教導佢哋乜嘢啊？2樣嘢，愛上帝。愛人，搞掂，係咪啊？唔好咁複雜，唔好搞到咁累贅。其實弟兄姊妹要跟得到你嘅時候，你要簡單，你要唔易明。如果唔係咁複雜嘅時候，哇！有時我睇到嗰啲人畫嗰啲圖啊，哇！睇到我都頭都暈晒，真係我已經係關閉咗噶啦。好簡單嘅啫，教會嘅存在嘅目的係咩啊？使萬民作門徒，你存在嘅目的係咩啊？完成耶穌嘅使命，使萬民作門徒。點樣做法？去傳福音，使佢哋嚟，為佢哋施洗。凡上耶穌基督所教導嘅，教導佢哋遵守，教導佢哋乜嘢啊？2樣嘢，愛上帝，愛人。好，收工，得唔得啊？就係咁啫嘛，係咪啊？嗱，今日喺我哋嘅人生嘅裏邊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我聽從耶穌基督嘅吩咐。第二，我觸摸佢嘅心，你能夠摸到佢嘅心，今日就係你同我好期待一件事。今日上帝時常期待嘅一樣嘢，但係今日我哋人永遠都冇辦法做得到。今日你同我被創造，世人被創造，有一個好重要嘅真理，就係上帝要擁有我哋，係咪啊？上帝要擁有我哋，但係我哋呢？唔俾上帝擁有嘅，係咪啊？我哋去擁有呢個世界，
我哋擁有呢個萬物，我哋喺呢個世界追求冇錯嘅，弟兄姊妹。去旅行有冇錯？冇錯。你去享受有冇錯？冇錯㗎，啱㗎。但係當你享受同埋去旅行嘅時候，記得唔好忘記侍奉上帝，同埋唔好忘記點樣啊？去奉獻，係嘛？嗱，我每一次咧，我每一次去旅行咧，我好即係冇內疚嘅。我唔會話咧，哎呀，而家咧我去旅行啊，弟兄姊妹嚇，唔好意思嚇，我去旅行呵，你哋奉獻俾我嘅錢咧，我而家去旅行啊咁樣啊。咁而家我買一架新車咧，我又唔敢停喺教會，我停喺後邊嗰條街啊。點解唔買得新車啊？係咪啊？啊，呢個我有一次都講好有意思嚇。如果有一日你見到你個牧師揸嘅靚車，揸嘅 Benz，你哋會點啊？嚇？好啊，嗱，得啦，真係呢啲會友咧就真係，係咪啊？係咪啊？你要嗰個牧師衰衰咁樣，係咪揸嘅前七，揸嘅 Midland， 你知咩叫 Midland 啊？搣得爛啊，搣都會爛啊，係咪？你會覺得哎呀，我哋個牧師揸嘅車真係吃苦啊！佢受苦啊，佢吃緊苦啊，唉，真係攞命，係咪啊？唔好咁樣。我哋要做一個咩啊？我哋上帝俾我哋係豐富，但係我哋唔係走成功神學。但係喺我哋每一個人豐富之餘嘅時候，我哋可以享受。但係享受嘅時候，你唔好忘記奉獻，你唔好忘記關懷嗰啲弱勢嘅群體，你唔好忘記去侍奉上帝。今日我哋要觸摸神嘅心。神嘅心係點樣？神嘅心係擁有我哋，但係好可惜，我哋唔俾上帝擁有。嗱，我每一次呢個安息禮拜嘅時候呢，我一定讀一個經文。就係詩篇嗰度講，耶和華上帝看聖民嘅死極為寶貴。上帝話睇到呢個人死咗，正啊，極為寶貴。嗱，我唔知你點樣解釋，我嘅解釋就係咁樣。今日你同我喺呢個世界上活喺度嘅時候，我哋嘅心冇100%歸俾上帝。幾時你同我能夠100%我嘅心歸俾上帝啊？死咗嘅時候，係咪啊？佢死咗啦，我哋大家都好難過，係咪啊？但係上帝話好啊，死得好。呢個人我等佢幾耐啊？係咪啊？而家死咗啦，我可以100%擁有呢一個人。你睇下上帝嘅心，係咪啊？原來今日弟兄姊妹，我哋要觸摸上帝嘅情懷，觸摸上帝嘅心意。佢唔願意一個人沉淪。佢然之後點啊？佢願意人人都悔改，佢點能夠完成呢個心志？有一次我聽一個牧師講道嘅時候，好有意思。原來上帝點解要藉着人嚟到去傳講呢個福音？其實上帝拯救人好簡單嘅啫嘛，係咪啊？啪，好似變魔術咁樣，個個人悔改，叫天使去傳揚，咁咪搞掂咯，係咪？今日上帝佢俾我哋人有一個點啊？一個榮耀，侍奉佢嘅榮耀。嗱，我又講多少少啊！我咧就好頂唔順咧嗰啲咧奉獻俾上帝嘅人咧，講到自己凄涼到不得了嗰隻嚇。哎呀，我犧牲咗我一切，我撇下咗嗰個叫做咩啊？好高尚嘅職業，我撇下咗嗰啲高薪厚職。然之後我要跟隨耶穌，我要成為牧師咁樣。我一聽到嘅時候，你搞錯啦！你係咩料啊？係咪啊？你以為你賺好多錢好巴閉啊？係咪啊？上帝能夠揀中你嘅時候，真係我哋大家都開心到。我哋廣東話有一句比較粗俗啲，又唔好講啦。上帝揀中你嘅時候，你會點啊？執到啦，仲有一句，不過唔好講嚇。咁咧就你會開心到真係不得了。我個仔有一日同我講，牧師啊，唔係牧師，我個仔有一日同我講，弟弟我要奉獻。如果有一日你個仔同你講，弟弟我要奉獻，你會點啊？喂，大佬你唔好咁搞啊嘛，樣樣嘢都唔做牧師。貪得意啊你啊，唔夠窮啊你啊，牧師冇得升職噶嘛，升來升去真係咁高嘅啫嘛，你搞乜鬼啊你啊？我供你讀書讀到咁辛苦，你走去做牧師，
你會唔會咁樣？可能真係會。我個仔同我講做牧師，哇！我拍晒手掌，我開心到不得了。嗰陣時我喺迪拜，我喺杜拜同我太太嗰做緊短宣喺嗰度。佢打個電話俾我，佢話弟弟，我有感動，我要奉獻。我話好啊，等我翻嚟慢慢同你傾。唔係反對佢，我同佢傾。我希望佢能夠好好預備佢自己入去做神學嘅裝備裏邊。我幾驕傲，我感覺到榮耀，係咪啊？點解啊？因為我竟然可以侍奉上帝，上帝竟然揀中咗我。嗱，真係唔好啊！有一日上帝揀中你嘅時候，唔該你唔好似咧可憐到隻死狗咁樣嚇，就哎呀好凄涼啊！哎呀真係啊，我好犧牲啊！你有犧牲乜嘢啊？你有乜咁了不起啊？係咪？耶穌犧牲條命都俾埋你，係咪啊？你有啲咩犧牲咧？你話俾我知啊！係咪？而家我哋做牧師傳道，比以前嘅牧師傳道好好多噶啦。我成日都同我班同工講，嗱，一浸俾我哋嘅 package 啊，係好好噶啦，唔好再埋怨，唔好再乜嘢噶啦，應該忠忠心心、努力嚟到侍奉上帝。講翻呢樣，好啦，上帝要我哋，佢捉摸上帝嘅心意係點啊？佢唔願意一個人沉淪，佢願意人人都點啊？悔改。嗱，你睇唔睇到呢個心？如果我哋大家睇到呢個心嘅時候，福音嘅工作永遠喺我哋教會裏邊爆發，係咪啊？嗱，我鼓勵弟兄姊妹學習一個祈禱。你見到咩人都好，雖然你唔識佢，上帝啊，求你賜福俾佢，求你得着佢。你唔識嘅喺條街㗎咋？我每一次都係咁樣，我見到人架車喺隔離，我話神啊，保守佢哋每一架車都平安。今日你同我，上帝要透過你成為祝福別人嘅人，係咪？哪怕一個咁樣嘅祈禱，我絕對相信上帝會紀念，上帝會藉着你呢個條禱告成為別人嘅祝福。我每一次都係，我哋喺 supermarket 買嘢嘅時候，排隊嘅時候，你就唔好四圍望，你唔好成日又打尖啊咁樣，你又打尖，係咪啊？為佢祝福，神啊保守呢個收銀員，求你連幫助佢，哦，我哋好期待佢信耶穌，笑，幫助佢哋打招呼，係咪啊？建立一個關係喺裏邊，因為上帝愛每一個人。第二，我哋報道嘅時候靠乜嘢？嗱，呢個好簡單啦，個個都識噶啦，係咪啊？我哋靠乜嘢呢？耶穌基督喺19節嗰度頒布一個大使命，但喺18節嘅時候，佢講咗一個乜嘢啊？一個好重要嗰個因素。聖經第18節嗰度我哋一齊讀啊嘛。耶穌進前嚟對他們說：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咩叫所以啊？咩叫所以啊？所以係一個連接詞。下邊嗰句就係因為上邊嗰句嘅緣故嚟帶出下邊嗰句嘅行動，係咪咁嘅意思啊？所以係一個好靚嘅連接詞，係將大使命嘅原因講咗出嚟。點解我哋要做大使命啊？耶穌話：天上地下嘅權柄都點啊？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哋要點啊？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呢個保證好緊要。第二嗰個呢，主耶穌同在嘅應許，保證嘅應許，同在嘅應許，下低嘅應許係咩啊？我就常與你們同在。嗱，弟兄姊妹，乜嘢叫做信心？咩叫信心啊？嗱，你睇亞伯拉罕呢？嗱，我講遠少少啊，希望大家能夠明白乜嘢叫做倚靠上帝。亞伯拉罕能夠有信心，我哋稱佢為信心之父。你知唔知有一個好重要嘅觀念喺裏邊？亞伯拉罕出去嘅時候，上帝話你出去，佢知唔知去邊度啊？唔知噶噃，係咪啊？喂，而家你搬屋，你都要知道搬去邊啊？係咪？你竟然唔知道搬去邊，你竟然就咁樣出去，係咪？以前亞伯拉罕個時代同我哋呢個時代真係好唔同㗎。而家你有一架車，係咪啊？裝晒啲嘢咁啊行。以前唔係噶嘛，成班人，佢成群人，因為佢係一個族長嚟噶嘛，佢個責任幾大啊？乜嘢叫做信心？佢只睇到上帝嘅應許，佢仲未睇到實在嘅結果。我再講多一次，
信心係乜嘢？我相信上帝嘅應許，我淨係睇到神嘅應許，但係我哋仲未睇到結果。但係今日我哋往往相反嘅，係咪啊？今日你要睇到咩啊？結果先。如果你睇唔到結果咧，咩應許咧對你嚟講都冇用。吳勇長老咧有一次咧，佢寫咗本書叫《將殘嘅燈火》。哇！我真係好中意睇佢呢本書，係講到佢自己嘅身體嘅經歷。因為佢患咗大腸癌，佢有8個細蚊仔。醫生一開肚嘅時候，即刻縫翻去，冇得救，冇得醫。但係佢知道上帝同佢講：我會醫好你。但係佢睇一睇自己嘅身體嘅時候，越嚟越差。佢就喺嗰本書裏邊講咗一點，佢話喺我哋人生跟隨上帝嘅當中嘅時候，有一個經歷係最痛苦嘅，就係應許同事實不相符。大家聽得明白？應許同事實不相符。神啊，你講過話要帶領我，你講過話要幫助我，你講過話要引導我，但係事實上邊點啊？越嚟越衰，越嚟越差。嗱，今日喺你同我嘅生活同埋侍奉裏邊亦都係一樣。我哋大家都要相信神嘅應許，好似呢個觀念裏邊一樣。天上地下權柄賜俾我了，咩嘢應許啊？我就常與你同在。今日你同我點樣能夠經歷到神嘅同在？坐喺度啊，喺課堂上啊，喺課室裏邊啊，喺教導裏邊啊，全部都唔係。我哋經歷到上帝嘅同在，唯一嘅可能性就係去侍奉，你去參與，你去喐，你去傳講，你一定會經歷到點啊？神與你同在，並且天上地下嘅權柄都點樣啊？賜俾你咯。我哋最近教會裏邊，對唔住。係咪正話睇唔到我個頭啊？啊！我一直睇，而家先發覺我睇唔到我個頭。啊！我希望 LA 嗰唔係 LA 啊 Warner 嗰度睇到我個頭。好啦，我哋教會最近有一個姊妹咧，哎呀真係好痛苦。我咪同你哋講啊！我哋喺半年裏邊，我哋15位弟兄姊妹接二連三患上咗癌症。有一個姊妹，佢嘅先生又患上咗癌症，其實佢已經末期啦。咁咧佢自己又患上咗個紅斑蒼狼症，狼瘡紅斑嗱，你哋知啦，真係。咁咧佢阿媽咧個腎咧又生 cancer 喎。哇！你話真係呢個姊妹真係我就真係好難頂。佢嘅先生喺醫院嗰度已經係叫做末期啦。要善終，佢哋同我講：牧師可唔可以探下我先生，同佢傳福音？我好，我一去到，佢個先生反叛到，同埋嗰個態度，我從來未見過一個人見到我哋牧師嘅時候咁嘅態度咁差嘅，即刻鬧個太太，佢仲有氣鬧，真係好嘢。然之後直情趕我走，呢位姊妹幾難過，幾唔好意思。我同佢喺嗰度企咗一陣間，然之後我同佢出去，我哋大家一齊祈禱。我話正啊，呢個就係魔鬼嘅工作，係咪啊？而家咧我哋向緊魔鬼挑戰啊嘛，係咪？你放棄啊？我話我哋大家一齊祈禱，我哋奉耶穌嘅名釋放你嘅先生。傳福音永遠係一個咩啊？係一個屬靈嘅爭戰，弟兄姊妹。連耶穌傳福音嘅時候，好多時候佢都冇一個好嘅結果，所以馬太福音11章嘅時候，我哋睇話父啊，呢個煩勞苦擔重擔嘅人到我這裏嚟，我必使你哋得安息。你知唔知呢個經文點樣嚟㗎？呢個經文就係前面所講，耶穌去到呢個其他嘅地方去傳福音嘅時候，佢哋冇人相信啊，冇人嚟到點啊，對耶穌基督所傳嘅福音嚟到回應，耶穌幾失望，所以佢後來就講出下邊嗰說話。父啊，你嘅美意本是如此，係咪？唔好為咗人哋唔信耶穌嘅時候，你心裏邊好傷心。唔需要，時間到嘅時候，既然上帝願意人人都要悔改，唔願意一個人沉淪嘅時候，就唔係按照你嘅時間，係按照咩？上帝嘅時間。有一日上帝一定成就嘅。你同我嘅責任係咩啊？唔好睇結果，睇咩啊？睇上帝嘅應許。
上帝嘅應許係咩啊？人人都要得救。嗱，當然我係 Christian Reform 背景嘅，我同我個仔咧喺呢一點咧意見係好唔一樣啊，所以我有時都唔同佢拗呢樣嘢啊。加爾文嘅觀念咧，得救嘅人咧係一部分嘅啫嘛，係嘛？咁咧我話誒唔好拗呢啲，今日你同我都唔知道結果係點嘅，既然唔知道嘅時候，快啲去做你知道嘅嘢。就係拯救靈魂，係嘛？好啦，喺呢度嘅時候，我就同嗰個姊妹講，大家一齊祈禱，唔好灰心。我就將佢嘅先生呢件事咧帶到去我哋周三嘅禁食祈禱會嗰度去。我哋大家一齊祈禱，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捆綁魔鬼撒旦。你知道有一樣嘢好重要㗎，當我哋祈禱，我成日都鼓勵弟兄姊妹，你祈禱嘅時候要開口，你讀聖經嘅時候要開聲。你讚美詩歌嘅時候要唱出嚟，點解啊？因為你唔單單唱俾上帝知，你唱俾自己知。最重要你聽唱同邊個講啊？同魔鬼講啊嘛。因為魔鬼唔係全能噶嘛。你喺個心裏邊祈禱嘅時候，佢聽唔到噶，你知唔知啊？係咪啊？你要佢聽到嘅時候，我趕你啊！你知唔知啊？你仲企喺度，係咪啊？即係我哋就要用耶穌基督俾耶穌嘅權能咯，趕鬼佢咯。係咪啊？仲唔趕佢，仲客氣乜嘢啊？咁我就禮拜三祈禱會嘅時候，我話弟兄姊妹一齊開聲為佢祝福，求耶穌基督釋放佢。真係過咗2個禮拜，嗰個姊妹打電話俾我，我嘅先生信耶穌，我嘅先生信耶穌。嗱，弟兄姊妹記住一樣嘢，唔好為你嘅家人決定佢信耶穌與否。我哋成日都有時。你為咗你個屋企人定案噶啦，冇噶啦。我爸爸唔會信耶穌，我阿媽亦都唔會信耶穌。你睇下佢拜得咁迷，佢咁反對，牛皮燈籠嚟噶，硬頸到死噶，唔得噶啦。牧師你唔使等噶啦，佢唔會信耶穌。哎呀，你唔好咁啦，洗禮先啦，你自己洗禮先，唔好啊，等我阿爸阿媽死咗先，等我先洗禮。你有冇聽過呢啲咁樣講？等佢哋死咗先。然之後我先洗禮，你講緊乜啊？你知唔知啊，弟兄姊妹？點解我哋唔可以積極啲？我要我爸爸媽媽有生之年，我要佢信耶穌。你點能夠可以做到呢樣嘢啊？唔係你，唔係我，係上帝為佢祈禱啦。真係，弟兄姊妹，我再講一次，乜嘢叫信心？我淨係睇到耶穌嘅應許，我未睇到結果，我仍然相信，原來上帝會藉着我嚟到帶領更多人信主。因此喺呢度嘅時候，我哋會經歷到神嘅同在。點樣經歷到神同在？去做啦，去實踐啦，行出嚟啦。唔係喺課堂嘅弟兄姊妹，唔係坐喺呢個主日學班嗰度噶，係要出去噶，係要同人哋講噶。你幾時講福音嘅時候，你幾時就經歷到咩啊？我就必常與你同在。你經歷到神佢俾我哋嘅恩典，同埋佢有能力喺我哋當中。呢個能力唔係講，唔單單講嘅能力，感動嘅能力，係咪啊？轉化嘅能力，生命被激動嘅能力，被擊碎嘅能力。呢個能力裏邊咧，唔係單單話你講嗰個觀念。我覺得呢個能力嘅多面化，凡係影響一個人嘅生命，嗰個能力嘅多面都會臨喺呢個世界呢一個嘅群體嘅當中。我哋2024年推動尋嘅福音運動嘅時候，呢一次弟兄姊妹俾我個反應好感恩。佢牧師又唔知點解，哇！我哋個小組裏邊嗰啲人好容易信耶穌，好快信耶穌。後嚟大家都知道一件事，因為我哋喺呢一個運動開始之前，我哋推動40日大家禁食嘅祈禱。嗱，你禁一餐又得，你禁2餐又得。有時嗰日忙啦，唔禁日都得。但係40日裏邊，我哋每一個晚上10點鐘，夜晚10點鐘啊，喺個網上嗰度，大家一齊祈禱，就係咁啊！每一晚10點鐘喺網上嗰度，大家祈禱，哇！真係個效果幾好。我哋睇到弟兄姊妹都大家嚟參加。嗱，我鼓勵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好期待教會能夠復興，我哋好期待教會能夠不一樣，永遠係從咩啊？你開始。有一個美國嘅佈道家好出名，叫 D.L. Moody。
有冇聽過？無敵先生有一次有人問佢：無敵先生，我哋教會太過沉靜，我哋教會太過冇動力啦，我哋教會需要復興，牧師需要復興，呢個會座需要復興，教會領袖需要復興，咁樣先有得救嘅。無敵先生話：等一陣，佢就用個戳粉，以前係嗰啲戳粉噶嘛，畫一個圈喺嗰度，弟兄請企入去。佢話真正嘅復興係從呢個圈嗰度開始，係咪啊？今日你同我，琴日我已經講咗啦，阿德勒嗰度講我哋嘅乜嘢啊？我哋嘅事同埋別人嘅事，時常一混埋一齊嘅時候，就產生一個果效，就係因為別人嘅過錯嚟到虐待你自己，係咪啊？今日點解你成日都睇人哋頭呢？係咪啊？點解成日都將呢個問題怪罪喺別人嘅身上呢？點解唔可以話從我開始先，我改變先，從我呢度開始先？我要參加呢個祈禱會嗱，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哋點樣忙都好。我唔知你哋嘅祈禱會係點樣，係現實體啊定因為網上？我鼓勵你哋，如果你愛教會同埋愛上帝嘅工作，一定要參加祈禱會，冇得搞嘅。屬靈嘅工作裏邊，唔係俾你哋搞多啲活動或者多啲嘅花樣，係我哋需要，但係更重要係乜嘢？用翻屬靈嘅方法做翻屬靈嘅事，就係咁簡單嘅啫，係咪？好啦，點樣能夠可以得力啊？你祈禱有幾多，你咪得力有幾多咯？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嘛，係咪啊？我今年侍奉上帝咧到44年。你問我太太，我嚟呢度講道嘅時候，你知唔知我幾驚？44年都驚，講道閂埋隻眼都講得到啦，係咪啊？我每一次講道，我主日崇拜又係嘅。我禮拜六嘅時候咧，我就坐立不安噶啦。所以有時咧嗰啲宴會啊，嗰啲結婚咧，禮拜六咧，我唔去就唔去。弟兄姊妹都了解我。我唔係驚乜嘢啊！我唔係驚你哋，即係我亦都唔係驚你會有食咗我，即係你驚食咗，唔係。你知唔知我驚乜嘢？你哋花咗咁多時間嚟呢度，同樣主日崇拜嘅時候亦都一樣，營會亦都一樣，花咗錢花咗時間，你哋冇得着而離開呢個營會。你話我係咪大罪人啊？我就係驚。每一次我希望我能夠講道嘅時候，能夠俾你哋有幫助，我懼怕得唔到神佢自己嘅恩典嘅恩膏嚟到將神嘅話嚟到向你哋講得明白。嗱，呢個係我最大嘅虧欠。44年嚟，我呢一樣嘢冇改變到，所以我每一次嘅講道，我好期待上帝憐憫我，我認真預備我呢個部分，但係我懇求上帝。佢要加上佢嘅祝福。嗱，同樣一樣嘅弟兄姊妹，你哋嘅服侍亦都係一樣。第四，上帝俾我哋咩應許啊？唔單單保證嘅應許、同在應許、加力嘅應許，仲有咩啊？更大嘅應許。哎呀，發達啦！耶穌講咩啊？信我嘅人要俾我做點啊？更大嘅事。嗱，你信唔信啊？係咪啊？哦，呢個係應許嚟噶嘛？你睇下聖經裏邊幾多個應許啊！我絕對相信，原來今日你同我可以點樣啊？可以去做比耶穌更大嘅事。但係今日我哋就冇踏出嚟啫嘛，係咪啊？嗱，舊約聖經裏邊講咗好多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嘅見證，係咪啊？紅海分開，摩西要將個杖指出去先得噶嘛，係咪？約旦河水分開，佢哋祭司嘅腳要點啊？踏落去先得噶嘛。嗱，永遠都係點啊？行動嘅弟兄姊妹，冇得搞噶。今日福音嘅工作也好，你同我生命嘅改變亦好，你同我嘅生命要經歷上帝嘅時候都好，有一樣嘢係永遠唔會改變，就係要點啊？行動出去。第三，我哋佈道嘅起點究竟從邊度開始？嗱，呢個起點係點樣呢？聖經裏邊呢，耶穌基督喺《使徒行傳》第1章第8節咧，講到一個福音嘅策略。
傳福音嘅時候應該係點樣？好嗱，我哋大家好整齊一齊讀啊嘛。好，請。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必得着能力，並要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好啦，耶穌喺呢度嘅時候講咗一個福音嘅策略，從近到遠，係咪啊？從邊度開始啊？耶路撒冷開始，然之後去到邊度啊？去到地極，猶太全地、撒瑪利亞，直到地極。好啦，我哋會問一個問題：乜嘢係我哋嘅耶路撒冷？乜嘢係我哋嘅猶太全地？乜嘢係地極啊？我哋可以咁樣劃分：耶路撒冷係我哋嘅本家，係你自己嘅家庭。然之後去到邊度啊？去到我哋嘅同文化、異文化，去到普世嗰度嚟到傳福音。呢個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要做嘅工作。嗱，弟兄姊妹，我好期待你得着你嘅家人先。你為你個爸爸媽媽祈禱，你為你自己嘅家人禱告。嗱，我好相信呢個觀念喺整個一陣間我哋會講到一個嘅觀念係從家、朋友、同事、同學、親屬一直開始嚟到將呢個福音嘅策略傳俾佢哋。下低嗰度呢，有一個美好嘅提醒，安德烈嘅見證，佢信咗耶穌，佢經歷佢遇見彌賽亞啦，佢揾邊個啊？佢先找着自己嘅哥哥。咩叫先啊？首先係咪啊？佢遇見彌賽亞咧，乜都唔做，邊個都唔講，同邊個講先啊？同邊個講先啊？同自己嘅哥哥講先。格拉森嘅人都一樣，耶穌基督將個鬼趕咗啦，你回家去傳講上帝嘅事。但你發到聖經裏邊好多咁嘅經文裏邊，都係咁樣提醒我哋。最後獄卒嘅見證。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嗱，我再講一次，上帝嘅應許，我哋去信上帝嘅應許，唔好再睇結果先，唔好睇結果，我哋就喺上帝嘅應許嗰度嚟到點啊？着墨喺嗰度落手。當信耶穌基督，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正啊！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全家都得救，係咪啊？呢個咁嘅應許太寶貴啦，就好似今日我哋請飲咁樣，係嘛？請晒你全家，使唔使個個人個名都寫啊？唔使，李繼榮合府統請，搞掂。哇！呢個就係咁咯，係咪啊？你和你一家都信耶穌，我信咗耶穌之後，哇！全家人都得救喎，幾過癮。等陣呢一個應許要臨到嘅時候，唔該你要向你嘅屋企人點啊？傳福音。即係換句話嚟講，呢個應許已經俾咗你啦。你要向佢哋傳福音，呢個應許就實現啦。你明唔明白個意思啊？原來上帝嘅應許已經俾咗我哋，我哋要信耶穌，你嘅一家都得救，係咪啊？但係上帝喺呢度咧，佢冇遇到你咧，信咗耶穌之後，仲係嗰啲壞習慣仲喺度噶嘛？係咪啊？上帝喺呢度面前嘅時候，佢有時都冇喺你嘅生命當中嘅時候遇到你，信咗耶穌都係咁嘅款嘅。咁你點能夠帶領你嘅家人信耶穌呢？但係你信咗耶穌之後，你整個生命改變嘅時候，哦，犀利啦！你影響到你嘅家人。嗱，弟兄姊妹，我再講一次，當信主耶穌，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係一個應許，係你同我只要去傳福音俾我家人嘅時候，佢哋一定會信到耶穌。嗱，喺我哋嘅教會裏邊，真係我哋好感恩，有好多弟兄姊妹佢爸爸媽媽一對翻嚟我哋教會嗰度。我太太負責嘅一個主學班叫靈傳班，就係收集呢啲嘅家庭嘅父母嘅。佢哋個班嗰度差唔多有80人，一個主學班，就係嗰啲嘅弟兄姊妹，就係嗰啲弟兄姊妹嘅爸爸媽媽嚇。嗱，有一個嘅策略㗎。嗱，你又唔好咧以為咧，你帶你爸爸媽媽嚟主日崇拜咁樣，咁啊佢又會信耶穌。千祈唔好帶佢嚟主日崇拜先，因為主日崇拜講嘅道有時唔適合佢，係咪啊？主日崇拜牧師講道咧係最難過嘅，最痛苦。真係你哋要感激你哋嘅牧師，個禮拜講道俾你哋聽。我咧就
即係10年先至第一次喺你哋當中講道。咁你話你哋食得魚翅多，你耐唔中都食下粉絲，咁都幾過癮噶嘛，係咪啊？咁你哋要感激你哋教會個牧師。我成日都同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講，哇，個禮拜要煮唔同嘅嘢俾你哋食喎，係咪啊？禮拜日我哋講完道啦，就生產完啦。禮拜一就即刻要懷胎噶咯喎，係咪啊？就要諗，喂，呢個禮拜要講啲乜啊？咁樣係咪啊？餐唔同嘅，好似今日我哋做爸爸媽媽嗰啲咧，做呢個咩啊？做媽媽你要感激嗰個媽媽，2餐就好，或者1餐都好，餐要煮唔同嘅嘢。咁你話真係點變啊，大佬？係咪？牧師又係喺你哋教會度做咗10年嘅牧師，做咗15年嘅牧師，20年牧師，你要拍手啊！仲有嘢講喎，仲咁多嘢講喎，係咪啊？咁你係咪要感激佢哋啊？真係，我哋呢啲耐唔中講一次，唉，我哋乜嘢都搬晒出嚟俾你哋啦，梗係講得好啦，係咪啊？嗱，真係嘅弟兄姊妹，我哋都同樣一樣，我哋對住我哋爸爸媽媽亦都係一樣。嗱，有一個方法嘅，你就唔好帶佢嚟主日崇拜。原因係點咧？因為主日崇拜嘅道理、真理有時唔太適合佢，佢覺得好悶，佢話你搞錯啊！咁嘅聚會都叫我嚟，因為佢唔明白聖經啊嘛，係嘛？嗱，我哋咧教會咧，我哋有唔同嘅活動係俾呢啲嘅家長預備佢哋入嚟，我哋安排佢哋飲茶，去飲茶嚇，咁容易啊嘛。細嘅群組，一大組邊個識佢啊？係咪啊？細組去飲茶。第二，一日遊好巴閉㗎，真係㗎。我哋試過好多次一日遊，就係嗰啲爸爸媽媽就係咁樣嚟嘅。因為你喺嗰個巴士嗰度識咗佢啊嘛，係咪啊？最好叫定佢先。嗱，鼓勵啲弟兄姊妹，嗱，呢個係啊邊個嘅爸爸，呢個邊個媽媽。國語咧就好有意思。李媽媽你好咁樣，哇，個個都李媽媽，李公公啊，唔係李公公，李爸爸係李爸爸，哎，對唔住，講錯咗，係咪啊？咁你話佢係咪好過癮啊？嗰個又李爸爸，你嗰個又李媽媽咁樣，國語嗰啲，我哋廣東人就廣東話就唔會咁叫。好啦，一日遊，然之後咧去遊船，唔好同佢講福音。唔好同佢講福音先，因為佢知道你哋梗係講耶穌噶嘛。唔可以，我就係唔講，係咪啊？但係咧，我哋點樣講耶穌啊？好旁邊嘅。嗱，我太太有時啊就係咁樣咯。唉，你睇唔出我啊？我以前患 cancer 噶，我11年前患咗 cancer。哇！你一聽到呢啲消息新聞，你會點啊？係咪啊？好想聽落去。喂，點啊？搞錯？喂，11年前生 cancer，你個樣一啲都唔似喎。咁咪講落去咯。我好感謝上帝啊！嚟啦，你明唔明白？原來傳福音唔需要講道咧，就係即係嗱，我唔反對屬靈4定律啦，嗰啲咁樣。傳福音係旁經啊，即係旁側敲擊噶嘛，係咪啊？你慢慢入去啊嘛，係咪啊？到我啦。我以前啊曳到死㗎，你知唔知啊？係咪啊？我住喺東大街，我住喺筲箕灣，同嗰啲白粉仔成日都喺埋一齊。仲爭一樣嘢我哋冇做嘅就係吸白粉嘅啫。我打交打到贏晒㗎，通街贏，冇邊個夠我哋3兄弟打。我最高嘅阿哥6尺2，3兄弟橫行霸道，幾個人喺度。你睇咁壞嘅人，但係有一日我感受到上帝愛我，我信咗耶穌啊！嗱，就係咁嘅啫嘛，係咪？你需唔需要同佢講？喂，即刻決志啊！我哋大家雞隊唔使由佢，係咪啊？輕輕喺旁邊嗰度拉一拉油，係咪啊？好似你炒餸咁啫嘛，你未嗰碟餸未熟噶嘛，你咪拉一拉油先咯，等佢熟地先，然之後先炒啊嘛，係咪啊？好啦，點樣一家人信耶穌咧？就係咁樣啊！喺隻遊船嗰度，係咪啊？我哋去墨西哥好平啫，100零蚊就得噶啦嘛，係咪啊？就喺個遊船嗰度韞住佢哋喺度，係咪走得去邊咧？係咪啊？朝頭早聚會，哇幾開心啊！喺嗰度係咪啊？
嗱，我哋就係咁一家一家帶佢哋信耶穌。嗱，有啲嘢咧逼唔到嘅喎，你又唔好灰心喎。好多年都唔信嘅噃。我哋有一個家庭就係咁樣。有一次我為佢洗禮，嗰個女就講：爸爸，你將個心歸俾耶穌啦。個老豆講：嘿，我一早就將個心歸俾耶穌啦。嗱，今日你唔好睇你個爸爸媽媽一定要喺你面前承認呢個信仰，唔使噶。信耶穌係佢同上帝嘅關係啊嘛。佢只要肯嚟教會，跟住嚟，佢如果浸禮，當然我哋大家開心啦。但係你知道老人家有 face 噶嘛，係咪啊？佢點會喺你面前慣一鋪啊？佢死都撐住先啊嘛。佢梗係話我有 face 啊，我要俾你浸禮，我要跟住你啊，等到佢最後先。通常都係老人家咧，年長嗰啲咧都好後期，唔緊要，最緊要佢同耶穌嘅關係。好啦，喺呢度嘅時候，我哋每一家人都信咗主，幾開心。報道嘅情懷，我哋點解要報道啊？喺呢度嘅時候，保羅喺呢度嘅時候講得最清楚嘅。好啦，我哋大家一齊讀呢個經文好嗎？我有一個強烈嘅欠債感，係點樣啊？無論係希臘人、化外人、聰明人、愚拙人，我都欠佢哋嘅債，所以情願盡我嘅力量，將福音傳俾你哋在羅馬嘅人。嗱，保羅喺呢度嘅時候，當代聖經裏邊翻譯得更好。我有一個強烈嘅咩啊？福音嘅欠債感，即係我爭咗你，做得唔夠，係咪啊？我哋成日都感覺到做得唔夠，做得唔好，做多啲就好啦。保羅話我欠咗佢哋嘅債。嗱，今日我好期待，今日你如果感受到福音嗰個嘅觀念，就係一個人嘅靈魂冇經歷到耶穌，佢會落地獄嘅，佢會同上帝分離嘅。人最大嘅痛苦就係同上帝分離。如果假設你愛你爸爸媽媽，我鼓勵你哋日日為你爸爸媽媽祈禱，唔好定佢哋死罪。通常我哋好容易定你爸爸媽媽死罪，佢唔會信噶啦。佢點會信啊？唔係，你愛佢。嗱，我鼓勵我哋啲教會嘅弟兄姊妹，我成日都鼓勵佢哋。如果你經濟許可，我覺得你經濟唔許可，你都要做。每個月俾100蚊，俾200蚊佢買嘢食。咦，佢大把錢，佢咁多錢，佢多錢唔關你事噶嘛？係咪啊？佢多錢咁啊點啊？係咪啊？你表示你愛佢同埋關心佢，係咪啊？俾100蚊又好啊！如果經濟許可200蚊，係咪啊？嗱，我鼓勵嗰啲嘅夫婦咧，唔好為咗做乜你俾你阿爸100蚊，咁我阿爸咧咁樣嗱，咁啊死緊！哎，咁好啦，每人100咁樣。嗱，呢啲咧唔好為呢啲嘢嘈交啊！真係，哎呀，係咪啊？做咩佢100咧？我阿爸冇啊咁樣，你咪大家都100咯，食少一餐，為咗福音嘅緣故。點解啊？你表達你對佢嘅愛同埋關心啊嘛。平時都唔關心我，平時都唔理我，而家叫我去教堂，而家叫我信耶穌，係咪啊？今日我哋人就係咁噶嘛。點解你可以喺個銀行機嗰度啲可以攞100蚊出嚟啊？係啊，你要存款先得噶嘛。你唔存款，你要攞錢提錢啊！哇！世界上邊有咁好嘢？以前咧，好耐以前啊，30-40年前嘅時候，我哋有一個親戚喺大陸出嚟，喺新加坡。我嗰陣時喺新加坡。咁咧，我帶佢出去行街嘅時候咧，咁我就喺個櫃員機嗰度攞錢，滴啊！你哋個場可以攞錢出嚟㗎？咁樣，即係佢未見過。哎呀，我阿叔，我要存錢入去㗎。你唔存錢，你點樣提錢啊？同樣感情亦都一樣㗎，關係亦都一樣㗎。你唔存入去，你點提啊？係咪啊？嗱，今日我鼓勵弟兄姊妹，我欠咗我爸爸一樣嘢，就係我未帶佢信耶穌。我要建立同佢嘅關係，唔好等到
教會報道會你先至話阿爸，我帶你去報道會，唔係，我而家就要去探佢，我而家就要俾佢買嘢食嚟到幫佢，係咪啊？嗱，父親節嚟啦，父親節通常咧都好凄涼，我知道做即係父親節咧就真係，哎呀，母親節又唔知點解咁緊要嘅喎，父親節咧就凄涼啦。係咪啊？啲仔女真係唔特別，啲女都記得，啲仔唔記得。哎呀，老豆對唔住啊，今日原來係父親節啦，你中意食咩啊？叉雞飯好唔好啊？咁樣叉雞飯。唉，阿媽咧就去酒樓，係咪啊？你有冇聽過句説話？父親節我哋去行山，母親節我哋去食自助餐咁樣啊！真係父親節啦，大家執生嚇，下個禮拜日。好啦，我欠咗佢哋個債，點樣欠啊？係咪啊？嗱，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喺平時嘅時候愛你嘅爸爸媽媽，關心佢哋，探佢哋。我個女真係好貼身㗎，我個女啊都係山女號，我就所以都。哎呀，真係個個禮拜都要走下嚟嘅。佢哋住喺機場嗰度，佢住喺機場。我住喺杜華田，個禮拜一嚟啦，即係聽日嚟啦。弟弟，我好掛住你啊！我要同你出去飲茶咁樣，係咪啊？嗱，如果我唔係一個基督徒，我個女咁樣，你話係咪真係俾佢攞咗條係咪啊？攞命攞膽攞咩都攞晒。你嘅家人有個欠債感，第二有一個償還感。保羅喺呢度嘅時候講咗一句好震撼嘅説話。好，一齊讀啊嘛！我在基督裏說真話，並不謊言，有我良心被聖靈感動。我是大有憂愁，心裏時常傷痛，為我弟兄我嘅骨肉自己被咒詛，與基督分離，我也願意。哇！真點樣講得呢啲咁嘅説話出嚟？係咪啊？保羅喺呢度嘅時候有一個好強烈嘅償還感。佢話：我喺耶穌裏邊講真話，並不謊言，有良心同我點啊做見證，有聖靈嘅感動為我嚟到點啊講我講出呢個説話。即係意思話，保羅我講呢個説話嘅時候，我面都唔紅㗎，係咪啊？點解啊？因為佢表露出佢嘅真誠。嗱，今日弟兄姊妹，你能唔能夠為咗上帝嘅緣故，你放下你一切？無論你個爸爸、你媽媽以前點樣對你唔好，好可能爸爸媽媽有時對我哋唔好。係咪啊？我大個啦，我而家唔受佢克制。我以前俾佢係咁毆，係咪啊？真係啊！我媽媽打我嘅時候，哇！真係又係抵嘅，因為曳啊嘛。兩條藤條打媽㗎，唔係幼幼嗰啲，兩條大藤條，即係成支竹升咁長，係咪啊？咁你知我嗰時我好曳，你睇我個樣就知道我唔係好人嚟嘅，係咪？嗰時曳到真係死啊，係咪？咁我哋喺度打緊波子，打緊波子，佢失驚無神喺後邊咧，就啪咁樣打嚟，幾冇面啊！我啲朋友仔喺晒度，我阿媽就係咁樣，專係咁樣陰，係咪啊？哇！嗰陣時我對我阿媽真係好反感，係嘛？咁你打我都〜等我翻屋企先啦！你喺個朋友面前打我好冇 face 噶嘛？打嘅時候又唔係咁樣打我，唔係人咁品嘅喎，係嘛？好似孫悟空三打白骨精咁樣，哇！打到我哋真係死啊！好啦，喺呢度嘅時候，佢話我講真嘅，我對我嘅弟兄，我對我骨肉之親，我有一個感動喺裏邊。我鼓勵弟兄姊妹真係，無論你爸爸媽媽以往點樣。喺教養你嘅過程當中傷害過你，真係以前上一代點識好似我哋呢一代咁嘅啫？我哋呢一代教仔女唔敢教噶嘛，係咪啊？就打電話俾個牧師，牧師啊唔該你啊，幫我話下個仔啊，你自己都唔敢話，係咪啊？以前就唔係噶嘛，以前就係咁樣雷工作啊、鐵面獎啊咁樣嗰啲出晒嚟噶嘛。係咪啊？係咪傷害咗我哋？係，無論點樣，爸爸媽媽，你始終係我嘅父母，我感激你，
我就因為耶穌基督感動我嘅緣故，好似保羅喺呢度話，我喺基督裏邊講真話，無論呢一班人以前點樣對我，對保羅，我良心被聖靈感動，給我作見證，我大有憂愁。我為我弟兄同埋歸屬之心，我大有憂愁，我時常傷痛，我甚至乎自己點啊，被咒詛與基督分離，我都願意。幾精彩！人生就係咁樣。嗱，頭先我哋所讀嘅經文，帶領詩歌嘅弟兄嚟到形容我哋做基督徒嘅係乜嘢？係精兵，係咪啊？嗱，保羅咧好強勢嘅一個人嚟嘅，佢一直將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咧，係有一種奮鬥嘅嗰種嘅力量喺裏邊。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好似在場上賽跑一樣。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喺我哋嘅日常嘅生活嘅經歷裏邊，好似鬥拳一樣，係咪啊？你睇下保羅，就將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唔會放喺安逸當中嘅，一定喺個咩啊？喺個鬥志嘅裏邊。當我哋鬥嘅時候，我哋會傷害；當我哋奮鬥嘅時候，我哋會受傷。係咪啊？我哋會受到別人俾我哋嘅誤解都唔一樣，我哋會面對好多侍奉上邊嘅挑戰。我唔因為咁嘅緣故，我放棄嚟到侍奉上帝。我嘅仔，第二嗰個仔，我哋有一年翻新加坡嘅時候，咁因為我答應我侍奉嘅機構中信要翻去，咁我就翻去。咁咧佢讀3年班嗰時啊，小學3年班。咁佢參加籃球比賽，即係佢個班去參加籃球隊，哇！攞到冠軍，攞到第1名，佢就拎嗰個獎杯翻嚟，每人一個獎杯啊嘛，嚇金色嘅一個打籃球嗰個一個人嘅樣，呢個翻嚟，哇！我第1面金牌，我哋屋企人未試過攞過獎嘅，一個獎都冇。我以佢為驕傲，幾開心啊！佢就將呢個獎咧懶閒到處擠，我點得啊？我個仔打籃球冠軍，我要話俾更多人知，我就將佢擠咗個電視機上高。咁你知以前嘅電視機唔係而家你呢種電視機啊嘛，以前啲電視機好大嚿噶嘛，係嘛？咁啊擠咗電視機上面幾威啊！佢理都唔理，睬都唔睬。咁我哋2000年嘅時候咧搬翻嚟美國，大家執嘢啊，佢唔執喎，嗰個金杯啊，嗰個金牌啊，佢唔執。我話點得啊？唔執，執咗佢，但係搬翻嚟美國，我又擺好嗰陣時，我住喺三藩市，擺好咗之後，嗰陣時15歲啦，你睇下幾耐啊？係咪啊？佢忍咗我咁多年，15歲嘅時候。突然間坐低同我傾，爹哋，你可唔可以唔好將呢個嘅杯放出嚟？我話咩事啊？金牌啊，你攞獎，你第1啦，你打籃球第1啦，你有咩事啊？點解唔可以攞出嚟啊？佢就喊住同我講，爹哋，你知唔知？喺呢場比賽裏邊，我站喺球場裏邊，從來未站過。你明唔明白佢講咩？佢未落過場啊！佢未落過場啊！佢攞住呢個獎做咩啊？係咪啊？攞呢個獎做咩啊？佢唔覺得呢個獎對佢嚟講係咩啊？係重要。後來我攬住佢，我話仔，你得啊你？點解啊？佢知道咩嘢叫榮辱感。一個人如果連榮辱感都冇，我哋玩完啦。保羅喺呢度嘅時候，充滿着榮辱感，係咪啊？我知道如果我冇辦法帶領我嘅弟兄，我嘅骨肉之親信耶穌嘅時候，我點樣見上帝？係咪啊？所以佢為咗佢哋，我寧願與基督分離，我都願意。咁強烈嘅榮辱感，你點喺邊度揾啊？我同我個仔講，得啊你。如果係我咪偷偷地成日都話俾人知我攞到獎，邊個知道我未落過場先得㗎？佢知道佢自己嘅羞恥。我話得啊仔，
真係佢而家做咗牧師，我幾開心。今日我哋何等期待喺我哋嘅人生嘅裏邊，我哋唔要得到一啲虛浮嘅稱讚，好虛浮，唔需要。今日你入場打波，你睇呢啲球員俾人掹到衫都爛晒，係咪啊？如果佢攞獎啦，哇！成件衫爛晒，跌到咧通身都係泥嘅，然之後上去攞獎，你覺得點啊？嚇，相對嘅乾乾淨淨，件衫又冇爛，就一笪爛啊，一笪污糟嘢都冇，成身乾乾淨淨嘅喎。上去攞獎嘅時候，你會覺得點啊？你好似都冇參與呢場比賽一樣。有一日喺上帝嘅家，上帝話：我要你嚟攞獎。哇！你一拐一拐咁樣上去，哇！真係面對好多嘅傷痛，好多嘅受傷，好多唔如意嘅事發生喺我身上。我件衫都俾人扯爛晒，係咪？個嘴都俾人打歪埋，幾鬼碎。攞到呢個獎嘅時候，上帝話：又良善又忠心嘅僕人。嗱，有邊樣嘢？嗱，當耶穌講呢句説話嘅時候，你睇下嗰個拎5000嘅，拎2000嘅，拎1000嘅，拎5000同埋2000啊！嗱，你試下諗下，你出去做生意、做買賣，你會唔會冇風險㗎？嚇？耶穌冇講啫嘛，係咪啊？淨係講咗佢嘅結果啊，像我講咗佢嘅工作同埋佢嘅結果。佢賺翻5000翻嚟，你知唔知過程裏邊？我絕對相信有風險嘅。嗱，好似你哋揸車嚟，我就唔熟呢度嘅405轉55，然之後乜嘢？哇！真係幾高難度嘅，係咪啊？咁你話俾我知，你揸架車出去有冇風險啊？點會冇風險㗎？一陣間我哋飯堂食飯有冇風險㗎？點會冇風險嘅咧？係咪你都唔知嗰個師傅喺後邊搞啲乜嘢？你每一次食飯都有風險噶嘛？只不過你點啊？憑着信心去食，係咪啊？你坐喺度有冇風險啊？都有風險，我係地震嘅大佬，係咪啊？每一樣都有風險，但係你唔會因為風險你唔喺度生活。我就係點啊？勇闖風險，我要面對風險，哪怕冇風險，我就係驚我哋人生冇風險啫嘛。我成日都擔心我哋啲仔女太過安逸嚟到生活。今日我哋中國人有一樣嘢唔好嘅，我哋乜嘢都儲埋，俾晒啲仔女。所以我哋話富不會過3代，係咪啊？你唔俾佢奮鬥，你哋奮鬥，你哋乜嘢都珍惜，係咪啊？叫碗雲吞麵食嘅時候咧，你都唔敢加2嚿牛腩落去，係咪啊？點解？因為你知道賺錢辛苦，係咪啊？每一次喺個餐牌嘅時候，食嘢嘅時候，你睇左邊定右邊先啦？梗係餐牌啊！你睇左邊定睇右邊？係啦，睇右邊先，睇個價錢先。哇，個價錢咁貴啊！大佬，你中意食嗰樣嘢都唔好啦，係咪啊？我哋係睇右邊先噶嘛。嗰啲細路睇你咩左邊右邊啊？係咪啊？佢最緊要睇我自己嗰邊，我自己中意食嘅，係咪？嗱，今日我哋咧冇經歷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咧，我哋唔會珍惜嘅，弟兄姊妹。喺侍奉當中，哇！原來過咗鐘，我諗核桃士熄咗噶啦，係咪啊？啊未啊？好啦，嗱，佢呢個嘅你，哇，精彩啦！我覺得好，佢唔單單有個欠讚感，有一個償還感，有一個承諾感，佢有一個感受。原來傳福音係責任嚟嘅，弟兄姊妹。嗱，我再講一次，你唔好話我冇傳福音嘅恩賜。你話唔係啊？保羅喺以弗所就係咁講啊嘛，係咪啊？恩賜就係有使徒咩恩賜。嗱，我覺得係有啲人真係有傳福音嘅恩賜，係講台上好似葛培理啊嗰啲咁樣。我哋大家都唔係葛培理，係咪啊？但係我哋係小耶穌，我哋繼續可以點啊？向人嚟到傳福音。頭先我所講，你唔需要識太多嗰啲乜嘢。如果你識更當然最好啦，五色珠啊、屬靈4定律啊、福音橋啊、羅馬大道啊，如果你能夠識，非常好。但係我覺得你個人嘅見證最能夠感動任何一個人。講你個人嘅見證，
我成日都鼓勵我教會弟兄姊妹寫三部曲嘅啫，你哋都識㗎啦，係咪？信耶穌之前點樣信耶穌？信耶穌有咩改變？搞掂，係咪？講你嘅故事喺呢度嘅時候，保羅話：我若不傳福音，我有禍了。有個幾強烈嘅承諾啊！呢個承諾係乜嘢啊？係一個責任。如果呢樣嘢我唔做，邊個去做啊？呢個係我嘅責任，我一定要去做。第四，有一個使命感。我喺呢度嘅時候，無論我做乜嘢人都好，我要贏得嗰個人。嗱，你發覺到保羅佢嗰個人際關係好闊嘅，呢個係咪人際關係啊？嗱，以前咧我喺 Chinatown 喺中國城嗰度做呢個基層嘅工作嘅時候，我請一啲嘅弟兄姊妹嚟到幫手。哎呀，唔得啊！我係大學生，我係讀過大學㗎，我係乜嘢，我係博士，我係咩事啊？佢哋嗰啲嘅基層人士，我都唔知同佢講乜。你哋有冇咁嘅感覺？嚇？我話你哋係乜啊？咁巴閉啊？嚇？同一啲基層人士冇偈傾啊？你哋咁高尚啊？嗱，呢啲人咧俾我見到咧就真係痛苦啊！佢哋係咪啊？嗱，弟兄姊妹，你唔好將自己睇得咁巴閉先得㗎。耶穌都道成，佢都成了肉身啊，係咪啊？點解我哋會對呢一班人有一個嘅分割，有一個分類得咁交關？我係大學生，我係滿口英文嘅。嗱，我就有時咧，我唔該有啲弟兄姊妹 please， 即係我又講咗個英文 please， 真係。你凡係對住嗰啲長者同埋基層人士，你又唔好一句英文一句中文，唔該啦，係咪啊？你使咩？係真係有時係又係嘅，我哋諗唔到嗰個字，真係諗唔到。係啊，又諗唔到嘅時候，盡量諗，盡量都諗翻嗰個字，係咪？唔好搞到人哋好唔舒服，係咪？嗱，保羅喺呢度嘅時候幾偉大啊！因為佢一個使命，佢永遠將自己點啊降低。耶穌都成了肉身啦，係咪啊？我對住咩人，我就要做咩人；我對住乜嘢人，我就要成為咩人。點解啊？我只有一個動機，我要得到呢個人。嗱，我再講一次，任何嘅事都係關係，無論乜嘢事都係關係。點解有啲人入去飲茶唔使排隊？嚇？咩關係咯？佢只一個鼻咁啊行咗入去，你同我就喺後邊咁樣喺度等，喺度等。呢個關係係要建立㗎，係咪啊？點解佢有呢個關係啊？佢耐唔中就塞一啲，係咪啊？揞一揞，即係用一張紙仔啊！嗰張當然嗰張紙仔係有價值有銀碼㗎啦嚇。咁啊就阿珍你。哎呀，真係多謝你啊！咁樣啊，揞一揞。咁下一次咧就點啊？使唔使等位啊？唔使。而家我都識啦。我啲去一啲酒樓熟嗰啲啦，我都成日都揞佢哋嘅。所以每一次見到，李牧師啊，幾多位啊？5位，我嚟啊！咁樣即刻入，使唔使等啊？唔使。關係，乜嘢都係關係，侍奉亦都有一個關係。我哋做領袖，我點解能夠可以動員到人啊？關係。係咪喺呢度嘅時候，保羅話：我要建立一個點樣嘅一個關係，只有一個動機，我要得人。無論如何，我總要救些人。無論我做乜嘢，佢有一個哲學嘅使命喺佢嘅人生嘅裏邊，我總要救一啲人。嗱，弟兄姊妹，如果假設我哋懷咗一啲咁嘅心嘅時候，我哋做乜嘢都唔會埋怨，我哋做乜嘢都會甘心樂意。我哋做乜嘢嘅時候，我哋都願意服侍別人。點解啊？因為我無論做乜嘢，我都為咗福音嘅緣故。我哪怕去探訪，嗱，我鼓勵弟兄姊妹真係，我做牧師去探訪咧，我每一次唔會空手去探人嘅，我一定會買嘢去探，特別啲老人家，特別你嘅爸爸媽媽。如果假設我哋大家互探爸爸媽媽嘅時候，記住一樣嘢，唔好空手去，你點都要帶一啲嘢嚇。我就最中意走去嗰個韓國超市嗰度咧，一箱一箱嗰啲梨啊嚇，因為我好中意食嗰啲梨啊。如果冇咧，就蘋果啊嗰啲咁樣，一箱一箱去，你知唔知幾感動人㗎？你哋要唔要試下嚇？
幾感動人啊！嗱，佢哋就係咁樣嚟教會，你知唔知啊？嗱，我哋華人、中國人有一樣嘢，就係好怕欠人一個人情，係咪啊？你就將你人情俾佢，等佢欠你，係咪啊？然之後佢嚟到教會嘅時候，幾自然啊？係咪？因為你已經探咗佢啦嘛，係嘛？嗱，弟兄姊妹，我再講一次，唔好等到你爸爸媽媽喺教會先識你哋嘅牧師，或者識你哋教會嘅弟兄姊妹，佢嚟教會之前已經識晒你哋啦，係嘛？嚟到嘅時候係咪好容易啊？所以帶你嘅爸爸媽媽去小組，帶你嘅爸爸媽媽去 barbecue， 而家 July 4嚟啦，整個 barbecue， 係咪？然之後叫晒啲爸爸媽媽嚟你屋企，如果你屋企夠大嘅時候，係咪喺嗰度？連媽媽啊、陳媽媽咁樣，個個都媽媽，哇，幾開心！好啦，有一個人叫做伊凡斯，係喺英國裏邊一個最出名，但係最謙虛嘅一個嘅浸信會嘅牧師。佢單咗隻眼，佢有少少唔方便，但係喺佢嘅傳記裏邊，人哋一直勸佢：牧師，你唔好咁薄，你要小心照顧你自己，你隻眼都唔係咁好。佢講一句説話好偉大：寧可用壞，也不咩生鏽。幾震撼！浸信會嘅牧師嚟㗎。嗱，喺我哋人生裏邊，你可唔可以咁樣？嗱，下邊唔講落去啦，因為時間嘅關係。嗱，我鼓勵弟兄姊妹，大家喺服侍嘅裏邊，大家都努力嚟到為基督擺上。因為喺我哋嘅人生嘅當中，如果有一日呢一位弟兄、呢一位嘅姊妹因我哋嘅緣故信咗耶穌，我哋喺上帝嘅面前得到最大嘅榮耀同埋最大嘅賞賜。無論如何，弟兄姊妹喺神嘅面前立志，喺今年之內，我要帶領一個人信主。喺今年之內，我要帶領一個人信主。教會唔興旺都艱難啊，弟兄姊妹，係咪啊？教會唔復興都難。每一個人帶領一個人信主，點樣帶啊？為佢祈禱先，一個小組，記住用小組嘅方式，嗰個爆炸力係最大嘅。你單打獨鬥係好艱難。我哋好相信上帝一定會恩待，使教會更加興旺。我哋低頭，我哋祈禱。親愛嘅主，我哋好感恩你保守帶領我哋經過呢3日嘅營會，讓弟兄姊妹嘅心靈永遠用一個單純嘅心嚟到回應你嘅話語。我哋喺你面前承諾，我哋喺你面前願意相信你嘅應許，你會用我哋，當我哋去傳福音嘅時候，你要與我哋同在。讓我哋喺我哋嘅侍奉當中經歷到上帝嘅偉大。我喺你面前為每位弟兄姊妹祝福，讓我哋喺你面前承諾，喺今年之內，我哋要帶領一個人信主，我哋要向一個人傳福音，讓耶穌基督成全我哋嘅心意，讓耶穌基督常與每位弟兄姊妹同在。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寶貴嘅聖名求，阿們，阿們。